你唔係你都影嘅？測試啊？輕坐輕咧就用輕嘅叉電。咪住先。咁樣睇好似冇嘢。唔知喎。係啊，你又唔睇佢冇嘢，啱錄嚟，再睇下有冇事。咁因為我咁樣睇落去，好似冇嘢。OK。之後鏡頭冇嘢。唔知喎。唉，好熱，幾個冷嘅係咪？得呢架車嘅車牌最容易記嘅。好多3位數都唔記嘅。未啊！可能出咗去冇帶手機咧。佢成個鐘可以冇帶手機？出街唔使帶，即係可能係唔知，好似整親隻腳。算啦。喂，你聽過你知唔知手咪扭親？邊？你啊，你同我講。呢度？啊？係啊。係啊。咦？太重得，274X 係102，會唔會炒㗎？係咪亂報㗎？果然兄係快。呢個電阻差最適合最啱嘅。冇電啊，有可能 iPad 啊？唔知啊，唉，好啦，幾月先講？你頭先唔理我。哇 ！Android
Android 版，笑死！可能報站都卡埋。報站出平版， OK， 熄咗機啦，又開啦。呢部好似全自動嘅喎，點解唔使人撳？唔知喎。相信嚟緊呢個站應該冇報站啦，算啦。誒，聲音測試。誒，架車有冇重着過？點解嘅？我有嚟得前用氫能量氫嘅充電寶嚟搭呢架，即係咪好夾？呢架唔知好似之前我發現咧，陳老啊，我發現喂，老啊，咩啊？我發現咧，成班人有新車，點都要同啲草叢嘅，到過咗唔知至少2-3年先有人出牌。依家都係呢架好似擺咗唔知幾年，一年幾2年之後先出嘛。擺唔知22年買，然之後23年先出牌定24年先出牌㗎嘛。我發現咧，市場最近即係嗰啲慣咧，中意買新車嘅時候咧，封街封咗一陣先。哇！封完之後第一次睇呢架車嘅，哇，好型啊！呢架車都唔夠呢架型啦，呢架型好多。冇，我中意九班，呢架都唔錯，但係九班嘅服務都唔錯。係啊。哇！咩料啊？隻雞壞鳩咗。男人都壞埋啊！哇！兩部嘢都壞，玩嘢又要封啦，大家今次。封咗唔知幾耐。隻雞之前唔係擺街，然之後咩唔知2-3個月。6300呢架都封埋，好玩喎。啊冇，點解要限價1號。我睇到個靚仔話衝就衝。哇！之前有冇睇《東周西望》咧？睇過有人講話。有啊，哥喺行人路入邊都有好多有啊，好嘅地方。嗰個咩唔知係咪有個咩傻佬啊嘛？啊！有個咩煲魚都係傻佬嚟㗎嘛？話你啊，聽把聲都傻啦。81XX。都成就住晒啦。
睇電視，我哋睇電視。嗰啲味，好似鬼一狗地，邊有咁快？青馬嗰邊都有兩個，青馬嗰邊都有兩個車。影舊頭鐵甲咧，好悶，影呢啲先正。我睇咗呢部機，將個背囊擺喺度，有人坐邊先啦。但係頭位應該冇錯，差別嚟嘅，呢度先有嘅。兩架新巴青年。下車爬定快爬頭？哦，呢個爬頭啊？全部計喺度要。哦。咁係佢哋開一堂課，我哋開一堂課。應該係呢架大牌，我哋呢架大牌。我呢個大嘅係真快，你起步嗰隻快。不過過咗期。終於要買新 logo。應該係啩？
都冇地方洗手嘅，我會麥當勞嘅思路咧，飲汽水咧，飲可樂嗰啲咧，啲冰啊，啲咪去食所好夠夠啊！飲完啲嘢咧，有冰嘅話咧，飲完咧，佢啲冰真係喺手。唔係啊，出邊嗰啲啊，出邊嗰水都可以啊。出邊啲水我咪就用出邊啲水洗咯，打得廁所洗有個方法，但係4分鐘嗰陣咧好抵嘅，一定有廁所。得閒好啊，冇出過。
知邊條隧道啊？係喎，但係而家都唔遠喎，今日。佢4條，佢3條隧道都試埋啦，下一條可以試咩？大欖隧道，可惜天水圍嗰邊有冇？天水圍屯門廠嗰邊有冇加興站？咩行唔到？呢度最近嘅係咩加興站？西九，即係呢架車係西九過嚟㗎。美孚巴士站最近就係西九廠。咁港島咧？港島最近咪柴灣廠咯，都可以。柴灣好似得一半。你又追到前車啊！我標題會寫追到好多前車。我嘅上班車。大整啦，應該柴灣，因為柴灣係市區嘅大總局，上咩都係全即係大整啲嘢，太執嘅話就喺柴灣搞，一般小型整咧分廠自己搞嘅。而家問我走翻最核心嘅我估一定係屯門。係，的確。有咩新車就可以搶優先，其他廠未收，其他都全廠掟出嚟嗰啲 MFC 咯。我哋九廠成個4月啊，收到全部都係 MFC 嘅，金色嗰隻，紅啲就應該好難。今年最多。你叫問嗰個呢次有冇投標吧？年幾2年好咯。應該可能有，短期內應該好難有新車。舊廠大陸咪啲車都係舊車嚟。團長有個舊廠啲 MSC 條多，佢就俾荔枝角咯，係咯。不過我哋舊廠啲 B 啲人唔知咁多。
一定500喎，點啊？差唔多成隻半個。冇成千萬。主要我覺得試車啫，我諗試車就係買呢架夠嘅，應該唔想買第二架。太貴啦，買唔起啊！難怪試車嗌佢哋加價啦。啲錢我哋攞咗嚟咁樣使，難怪咁大筆錢。我俾咁多信息咧。又追到啦，又俾佢追到啦。哦。快牌，哦，又有翻，1個鐘都唔使嘅，大家。今日咧，連電巴都行唔到隧道，俾架電巴可以行隧道。你呢對電巴佢哋不動，電巴仲拗緊喺2B嗰度，當就5.10拗喺2B度，當依家5.20已經係102。有冇幾可以俾電巴啊？我估試咗咧，應該唔會買第二架，因為冇錢。有試啦。而家翻得價2千咯，以前俾家就瘋狂嗌窮。但係電巴應該唔止一架係嘛？啊，電巴比較平，電巴好多。威馳嗰啲電巴好似400零萬，仲平過900嘅咩啊？所以始終會揀威馳。威馳嘅電巴先平，加上佢呢架威馳就貴。唔係喎，加上佢我老豆話，唔知佢話成間佢有合作商，但係威馳啊，有翻嘅就你睇諗廿零係嘛？開始唔敢行㗎啦，開始唔敢行咁快，驚用晒啲。開始試到呢一陣，都然之後先行落大啲，佢驚行呢日全。開始快啦，開始俾力啦。入呢幾耐咧？咩啊？入呢個？心諗喎，入10分鐘，但實際上係咪10分鐘咧，就應該冇人知啊。新聞係話大約10分鐘，但係實際上幾多分鐘係冇人知嘅，坐喺公司內部人唔知嘅。食又話大約10分鐘，實際上幾耐真係冇人知。
到頭位，今次就唔中意呢種。係咯，即係 N32、N34嗰啲啊。哇！12米嘅版本，可能思想唔低嘅一種設計，先唔要。但係全港淨係得史上只有12米嘅。九巴一係12.8，一係11.3啫嘛。因為我買咁多呢啲嘢，喺未有我應該未有風冷嘅年代咧，金色嘅呢啲即係金色嘅 MMC 咧，即係 ATM 嗰啲咧，應該係九巴嘅主力。當年，但今時今日唔係。哇！他前嗰架車嘅上層，佢有全部人民幣跑咗咁多錢嘛，跑咗5000步。舊啲呢啲車係九巴當年最主力嘅車，當年GR6一睇就知道係旺㗎。
塔雲山咩？呢個後面係天后站咯。如果以前面部就係後來山往筲箕灣，但要我唔係天后站好似。哦。所以個定位就會喺天后站往筲箕灣。拜拜嘢咩時候？我呢度嗰度，應該唔得，呢邊都係路。至於呢地啲分享咧，咁你已經出嚟1年嘅。
家同佢知道都行9號，打孖上嘅，唔係三點層樓嘅。你等陣先，9號本身係前身班嘅，好似話唔夠車，即係幾成248。佢後面之前都係咁嘅。不過一哥好似第一次行9號，你記唔記得？嗰條路我覺得即係同一間公司，即係分開咗唔同嘅路咯。但係實際上全部咧其實係一間公司嚟嘅。咁新巴城巴咧，呢個應該就係2間唔同公司。因為當時新巴中巴將其交俾新巴，新巴係自己建立一間公司，但係嗰路路係應該城巴一樣嘅，嗰陣。嗰陣時啲嘢應該係咯，應該係新巴城巴嘅格式。跟住又競爭對手，跟住合咗嘛係嘛？佢好近2間班。下一站左看正，有冇？下一站港北場。順便應該係佢前面有場。幾時開都有人報嘅，點解8日呢單嘢？日基本上唔同時間都有人報，但係問題有人，我同我
都開3即係有得食唔同即係都有得食，呢個咪有人自己咯。如果我同佢講話咁樣，都應該好難嘅。4點至5點開始定4點10開始就食飯。OK，以嚟試。其實都下次想試就咁講咧，應該係停翻住睇個電視。好少好啲嘅學嘢冇。OK，唉，我操啊！架車已經成功俾人開咗電話。睇下有冇留意，其實佢隔離嗰個兄弟陪緊佢。我嗰單新聞就係將軍澳個電單車會俾人夾住好似佢企中間嘅成架車仲衝埋嗰陣時就呢個條友當場死咗。有一架德國炒，之後尋日有一架6點嘅機場車就喺黃大仙咁炒，之後今日有一架68條嘅機場車又炒到黃大仙，咩事啊咁快？機場車咁中晒獎咁樣，相反我哋啲市區線好似完全冇嘢發生咗。我而家就計緊小龍灣嗰邊我呢三架應該整車都可以整4個月嘅應該，單憑呢3架。然之後嗰啲唔想整嗰啲話咩？損毀嚴重不獲復修。你唔知道？你應該唔知我哋嗰啲公司有個規矩。如果架車真係撞得太嚴重，我哋係唔會整嘅，唔會復修嘅。然之後直接咁樣 K 嘅，K 嘅我就唔知啊。反正我哋咧就係如果撞得太過嚴重，我哋就會不獲復修。如果架車着火咧，又係記唔記得機就衝緊機場車巴士坐乜坐白，聽一陣間炒車有知識。咗644幾同埋68條有咩着火嘅事咧？
記唔記啊？哦，而家好似咪輸得太嚴重未着，差啲已經未着火，但係車未着火嗰啲咪着咯。風筒容易着火咩？應該容唔容易着火我唔知啊，反正應該係過熱啦。成5點半先到南灣地。即係要5點半先到南灣地可以上車咯，翻工度。搭咩車啊？車係唔記咩？
得你答咗，都半個鐘答，半個鐘進發。其實搭翻去南灣再搭翻去，反正又唔急。但係而家都唔掂咯喎。
資源可能可以動力啦。我落下面等你。